各位朋友，我哋最近咧收到好多件樂器咧，要求我哋清洗。咁但係我哋發覺咧，佢哋自己係從來都冇洗過嘅喎。嗱，雖然咧我哋嘅建議咧就係大家每年係進行一次專業嘅清洗，咁但係並唔表示樂器係一年先洗一次嘅。大家咧係應該每1至2個月，視乎大家嘅使用量啦，咁就自己進行家居嘅清潔嘅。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講解下，大家喺屋企可以點樣清潔大家嘅小號。我哋嘅小號咧，視乎唔同嘅牌子咧，係會有4或者5條管嘅。一定會有嘅咧，就係主調音管啦，前面大嗰條。First valve 嘅 first valve slide、second valve slide 同埋 third valve slide， 3條 valve slide， 1條主調音管。咁而喺 Bach 嘅品牌度咧，佢嘅3管咧就有一個 dump slide 喺前邊嘅。咁我哋要清洗咧，就當然要掹晒啲管出嚟先啦。Main tuning slide 掹咗佢。First valve slide 第1管，我哋又係掹咗佢。嗱，第2管咧比較短咧，我哋就要有啲技巧啦，就住啲力掹佢出嚟。至於第3管咧，咁佢唔同牌子咧就有唔同嘅安全措施，就 lock 住佢嘅。咁我哋咧就要拆咗啲螺絲啦。Bach 嘅咧就有2粒，咁你就擰鬆佢。其他牌子咧就1粒，咁一擰開粒螺絲就可以褪出嚟。咁呢2粒螺絲咧就擰咗出嚟先啦。咁就要擺好佢啦。2粒螺絲，我哋拆咗嗰2粒螺絲之後咧，就可以將個3管褪出嚟㗎啦。其他嘅品牌可能咧個3管就1支嘅啫，咁但係巴克180系列以上咧，咁佢嗰個3管咧前邊咧有一套管套咗入去，方便你倒口水嘅。咁呢個我哋叫 dump slide， 咁啊掹晒出嚟。嗱，呢一啲咧就係喇叭嘅管啦。我哋咁掹完咧，就輪到啲掣啦喎。咁我哋有3個掣啦，咁你擰佢出嚟啦。1掣、2掣、3掣。咁然之後咧，佢亦都有3個 bottom cap， 1、2、3。嗱，咁而家咧，我哋就將成支小號拆開咗㗎啦。而家咧就將呢啲散件咧就擺入個盤入邊。呢2粒螺絲咧，尤其要小心。我哋又唔使洗呢2粒螺絲嘅。咁但係如果唔見咗咧，都好麻煩。嗱，咁我而家咧就將所有嘅散件咧就擺咗入去個盤入邊，咁佢就唔會唔見啦。跟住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點樣去處理嗰個 piston valve。我哋咧有好多部分嘅，咁洗嘅時候咧，我哋就淨係清洗嗰個 piston 本身，咁上邊嗰啲嘢我哋唔洗嘅，咁我哋就拆咗佢啦。最頂咧就係我哋叫做 finger button， 我哋擰就可以擰甩佢噶啦。finger button。咁我通常咧就預備咗一個盒仔啦，寫住1、2、3、4。First valve 嘅嘢咧就放翻喺1嗰個格度 ，second valve 嗰啲咧就放喺2嗰個格度，如此類推。好啦，跟住咧我哋就有個 top cap，top cap 咧我哋又放入去。嗱，咁上邊咧大家見到有啲電嘅，有陣時係膠啦，有陣時係羊毛。咁呢一啲咧係唔濕得水嘅，所以咧我哋就會連埋個 valve stem
擰開佢，呢個 valve stem 擰開佢。嗱，我嘅習慣咧係從來都唔會撈亂啲1、2、3嘅配件嘅，所以呢啲全部擺喺1嗰格度。好啦，跟住咧就到個彈弓拎出嚟，然之後咧佢就有個 valve guide 㗎啦。個 valve guide 咧都要拎出嚟嘅，咁但係咧喺下邊嘅時候咧，你就點樣都擰佢唔出㗎啦。我哋咧係要將佢褪到去上邊，有少少圓圈嘅地方，褪到佢最高。褪到佢最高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將嗰個 valve guide 咧轉打橫，咁樣順住嗰個方向咧就可以成個拎出嚟嘅。我再做多一次俾大家睇。valve guide 喺下邊整唔出嚟嘅，我哋要褪到佢最頂，然之後扭轉佢。當佢打直咗之後咧，咁就可以拉出嚟啦。呢個就 valve guide。咁一陣間咧都係咁樣放翻入去嘅。好啦，咁我而家拆咗個 first valve。其他照版主腕 finger button、top cap、valve stem 連埋個 valve、彈弓、最高難度嘅 valve guide， 褪到佢最高，扭轉佢，打橫攞佢出嚟。大家咧唔需要擔心撈亂嘅，因為咧每個 valve 咧佢都有 number 嘅。譬如呢個咧就寫住個1字啦，咁即係佢係第一個 valve 啦。第二個 valve 就寫住個2字，咁最後一個 valve 當然係寫住個3字啦。都係咁嘅處理 ，finger button、top cap、valve stem 加 valve、彈弓、valve guide。好啦，咁而家咧我就拆乾淨咗3個 valve 啦。呢啲咧就係頭先喺 valve 度拆出嚟嘅小零件。咁我咧就擺咗喺個盒仔度，分開1、2、3格。咁大家咧喺屋企咧都可以揾一啲紙盒啊、膠盒啊咁樣，起碼分3格嘅，咁樣將佢哋分開嚟擺，咁就唔會撈亂啦。呢啲咧我哋唔需要清洗嘅，只需要妥善保存。咁喺裝翻支樂器嘅時候咧，拎翻出嚟裝就得㗎啦。